大家好，我係小龍，我係小官。官龍小劇場之乾淨回收紙包飲品盒篇。小官，你做緊咩啊？我想將呢個紙包飲品盒回收。等等啊，俾我話俾你聽一個好方法。回收紙包飲品盒嘅時候，我哋先將吸管同埋膠套去掉先，然後喺角落剪開一個小口，跟住用水沖洗乾淨，倒乾，最後壓扁佢。咁樣處理完紙包飲品盒就可以乾乾淨淨地回收啦。好，明白啦。乾乾淨回收，從你我做起。